出發啦！我哋終於嚟到高雄啦，去到凌晨2點，我哋終於去到碼頭啦。咗有冇留低嘢？終於上船啦！可以除鞋。我哋6個人就擺咗呢架船出海釣魚啦。50公分以下。呢架船唔錯喎，好大好新淨，仲有位瞓覺添。船程大約2至3個鐘頭就會到啦。第一站就要去到過海關，檢查完啲證件就可以出大海啦。咩嚟㗎？呢啲啊？哦，今次嘅跳組就係用鐵板。大魚嚟喎，斷咗啦。咩嚟嘅？頭先嗰啲又係。哦。今次嘅目標魚就係叫大條嘅黃皮吞拿，唔知有冇呢？佢影隻衰嘢出嚟，做咩事啊？佢會唔俾我喎？又中魚啦！終於見到條大條啲嘅吞拿魚啦！真係越嚟越大浪啦，企都企唔穩啦！頭先我睇住你中咗㗎。係咯，咩？又中到1條啦！咁有好多條喎，見到。呢啲魚嚟嘅，全部好都多條啊！水面啊，係嘛？追唔追你嘅另一件？哦，好勁啊！個浪2-3米浪都有啊，嚇死人啦！哇！好大風好大雨啊，唔知釣唔釣到魚呢？哇，好犀利喎！咁大風大浪都釣到魚，有條鬼中頭喺度搏鬥緊啊！搏鬥咗幾個字，條鬼中頭終於上釣到啦！啊！哇，好大條鬼中頭啊！好犀利啊！好大浪，好大浪啊！企都企唔穩啊！呢條應該唔止10零斤啊！唔止啊！10零斤點會收唔到啊？嗰啲黑色大鱸魚又嚟到啦！釣埋呢個位都差唔多回程啦，1點鐘呢就會返到去碼頭。今次出海大風又大浪，仲要落大雨，都釣到少少收穫嘅。而家啊，落咗船之後，你帶住行啊已經冇跟住我哋。你係主人啊科技！你繼續行得㗎啦，我哋都係繼續行啦。之後都出唔到海，咁就去點解淨係食佢支竿嘅？點㗎？快過嚟影張相先啦！係咯，我睇住佢嗰支標沉咗落去喎。2隻已經有。我都睇你以為呢啲會咩喎？頭先咧又升入到去，佢忍手唔好喐喎。中喎！係，終於中啦！呢度，呢度。哇！哇！中啦！呢度，冇聲。咁真係有喎！人慢多陣。係咪大啲啊？大隻啲嘅呢隻係嘛？中啊！差唔多。哦，最後打條樣啲車，真係同緊先。做咩淋啲啤酒上去㗎？啤酒蝦，哇！好大雨啊，出邊黐線。